大家好啊！咁去到呢個日本嘅 trip 第4日啦。今日呢，我哋又會有啲特別地方要去下嘅，有2個地方想去嘅。咁呢2個地方嘅話呢，都係啦。如果大家有睇開日本車手嘅video 嘅話咧，應該都成日見㗎啦。尤其是近排嘅話呢，有新車出嗰陣時候呢，有一架車呢，成日都去有個地方度試㗎啦。亦都喺嗰度拍攝嘅。咁今日呢，我哋就會去呢個殿堂嗰度呢，就帶埋我架新車，呢就去影下相。試車嘅話呢，就應該冇啦，因為我就冇帶遙控器，亦都冇帶到電過嚟。但係就去睇下，感受一下嗰個場地，都係一件好事嚟嘅。而家啱啱食完咗早餐啦，整裝待發，準備出去，去呢個地方啦。
拜。